南瓜公隻幾多錢啊80蚊熱辣辣嘅，好容易肥。幾多錢啊80蚊啦，成邊啦， ？80蚊啊？一邊啦，哦，一邊。兩斤重。你最緊食？而家你冇得。係幾多隻？多謝靚仔。好，唔該晒。冇問題。哇！呢隻鴨靚啊！睇下啦，好似入邊嗰個咁。呢隻鴨冇咁乾咯，真係靚好多。你幾時行埋過嚟咯？咁咪啦，冇事嘛。咩飯？燒啊，燒肉啊。咁咪啦，冇事就燒肉。邊個啊？邊個？有咩要啊？
好好好。我哋轉面已經唔記得啦，唔好咁多時人少食到啦。得啦得啦，OK 啦 OK。你話你應該話好啊，細佬，人哋請你食啊！啊，難得阿姐請你食，等翻啲牛落嚟啊！肥叉飯先好。幾多叉燒啊？你都係現㗎啦。係，好啊，100蚊啦，100蚊啦，好啊，都有條骨啊。係啊，好啊。手就嚟得，你要單啊，同個仔攞翻錢嘅。係，係啦，即係證明我有買咗嘢啊嘛。你冇擔保佢點報銷啊？係啊，我都要攞擔保，我少嘢我得。要佢寫2張俾你啊！就係兩個蚊啫。我哋話事㗎嘛，做咩啊？頭先講啊，唉，真係啊。好啊好啊，唔該你。OK OK，跟住啦。咁多個鐘。你好。要唔要頭頸啊？好啊。